自己心裏是否愛上了他一個，但願自己確實清楚，非愛不可。問問內心可有為他，暗裏也擔心過，常懷萬般千般感觸，愛比幸福許多。既有歡聚時候，也有分手痛楚，事後後悔，常常望日後有機會結成果，但是自己心裏未知，情緣前景如何，常常回憶往日浪漫，追憶是當初。你估我唔知？你陣間有個粗英大漢嚟捉奸，好在我已經有個替死鬼。就講就到啊！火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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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火燭啊！火燭啊！火燭啊！仲唔係你？係咪佢嚟㗎？咁點啊？我哋走啦，快啲啊！你走啦！你哎呀！放鬆啲啦！哎呀，放乜鬼鬆啊！咁好心，明知係個天仙局，又唔早啲話俾我知喎，想靠害啊你而家！我睇你以後仲敢唔敢做埋啲扯皮條啊？仲有以後咩？我唔理咁多啊！你一定要還翻27兩銀俾我，以後各行各路。你咪睇過我個包袱，成身都冇個銀兩喺度咩？哎呀，你一日拖一日啊，算點啫？我唔理，一於要還錢。你個人都幾絕情噶喎！好啦，你又唔好再同我喺埋一齊啦。哎呀呀，貪你有寶咩？仲同你一齊還錢？哎呀，還啊！好，我還俾你。嗱，呢度把線就值50兩噶，你找翻23兩銀俾我。呢把咁嘅死人爛鬼線值50兩啊！嚇，你當我係傻仔啊？揾鬼要都得啦！值唔值？你聽日攞去當鋪當下咪知咯。你去當鋪喎？當鋪唔知要唔要添㗎？真係唐伯虎，唔怪之得把線咁值錢啦！快啲翻客棧睇佢喺咪喺度先。哇！撞到人一句對唔住都冇，你惡晒啊！你盲嘅咩？唔係你啊，單佬，我係你咩？我而家冇名你叫啊，單眼佬，單眼佬。哎呀，我唔係咁嘅意思。人人知道你叫單眼佬㗎啦，你使乜咁嬲啫？係咁啱撞到你去邊度嚟？我啱啱喺賤人館度出嚟。賤人館係咪太師傅請人啊？我去做啊，我去做啊！你識字啊？我哋係請伴讀，你邊有資格啊？咩冇資格啊？我而家連名都有添啊！仲係江南4大才子之一，唐伯虎幫我改嘅啫。咁叫咩名啊？好話啦，小姓米。要做田共啊！你笑咩？好笑咩？改得好，真係改得好啊！一嚿屎真係啱你咯！咩一嚿屎？喂！你話咩一嚿屎啊？米田共咪即係屎咁解咯？乜你唔知嘅咩？嚇！又整蠱我，豈有此理！揾你算賬亦得。喂，米田共啊！你個名改得真係好啦，我而家唔介意你叫我單眼佬咯。
因為啊，我單眼佬點都好過你一嚿屎啊！嗱，俾翻錢你，以後我哋一刀兩斷。做乜有咗錢仲要同我一刀兩斷？鬼叫你叫我做一嚿屎咩？我幾時又叫過你一嚿屎啫？我叫你米田共啫嘛。係啊，米田共咪就係一嚿屎咯。求其得一句啫。鬼同你求其一句啊！我走啦。你去邊度？搵我老友單眼王啊，點啊？咪休息多晚先走咯。好心啦，我而家去太師傅搵佢。太師傅，米田共啊，咩？你個好朋友就喺太師傅度做咩？哎呀，係又點啫？你可唔可以叫佢搵份嘢俾我做啊？就算做土壇罐都我肯。鬼介紹啊！我最多俾多把線你，連埋呢度23兩銀，一共有成70幾兩銀噶咯喎。嚇？70幾兩，你肯唔肯啊？不過咁噃，太師傅咧就唔係好輕易請人嘅，我喺入邊熟人咋，未必帶得你入去個。哎呀，我知你有辦法噶啦，一於咁話。我哋幾時去啊？好啦，嗱，我有個辦法。你個最憎人哋咧就叫做單眼，如果你叫做阿叔，佢好開心噶。嗱，你扮得越可憐咧，佢就越肯幫助你。而家咪得咯。唔得啊！喺呢度做咩啊？去到先算啦。嗱，呢度係噶啦。咁仲唔喐手？嗱，咁我喐手噶啦。嚟啦！都係啊！哎呀！哎呀！我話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你仲走？我都未打得夠啊！攞乜夠本錢？喂，出邊做咩嘈興巴閉啊？喂，你兩個做乜嘢啊？嚇，你兩個做咩啊？做死啊！你做咩打人啊？你做咩打人啊？打到人哋咁樣真係冇陰功咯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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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叫我做叔啊？哎呀！大叔啊！大叔！哎呀！你救我！唔係坐定先啦！哎呀！坐低先嚇！哎呀！你冇錢啊！後生仔，你做咩會俾人打成咁㗎？哎呀，大叔啊，我都唔想做人啦，我死咗好過啦，我死咗好過啦。唔係，你做咩想死啊？我死咗冇用。哎呀，螻蟻都上嚟。識做戲啊！你要死啊！大叔，我唔死都冇用啊！你叫得我叔，我一定幫你嘅。你有咩話？佢入得太師傅都好，我都不枉此行。你做咩搞到要死啊？攞嚟！哎呀，我單眼王話過幫你就一定幫你嘅。嚟，你過嚟坐低啊！係咯，唉，慢慢講俾我聽嚇。嚟，坐低先。唉，慢慢講俾我聽，唔使難。叔，我個名叫康孫，哦，就住喺蘇州城外嗰個野貓籠度嘅。本該係做耕田仔嘅，後尾讀咗幾年書，就去咗鄉下個私塾度做咗打雜。你知好衰唔衰？父母就雙亡。我去咗錢莊度借咗啲錢啦，點知禍不得行，就俾個強盜搶咗我啲錢不特止，仲打成我咁。哎呀，嗰啲人真係冇陰功咯。我而家債台高築，父母雙亡，嗰啲殮葬費都成問題啊！你話唔死點得啊？我真係死咗佢好。你唔好死，阿叔有辦法嚇。真係有辦法？係，我哋老爺想同兩位公子請個伴讀，你又識字，咁你做唔做啊？做唔做啊？就算唔好講伴讀啊，做牛做馬我都肯做啊！只要有人肯收留我就得噶啦。咁就得啦，嚟啊！你跟我入嚟啊！多謝黃叔，使乜客氣啊？嚟啊！跟我入嚟啊！跟我入嚟啊！你人真係好啊！唔好事啊，黃叔。呢間咧就我房，入下先啦。你就坐喺呢度。坐。我斟杯熱茶俾你，等你定下經啊。得啦，黃叔。
唔該。飲茶啊！唔該晒。嗱，我而家去同阿老太爺講聲，一陣間我先再帶你去見佢啊！黃叔啊，大恩大德，真係沒齒難忘。咁客氣做乜嘢啊？橫掂我又無親無故，咪自己人一樣咯。坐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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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嚇！唔好四圍走啦嚇啊！秋香啊！秋香，秋香姐啊！秋香姐，秋香姐，哈，梗係話文話武兩隻鬼鬼祟祟跟住我，整怪你先得。秋香姐啊！秋香姐，咁快又唔見到人嘅？秋香姐，秋香姐，咦？個邊個嚟咧？咁生面口嘅？唔得。秋香姐，秋香姐，秋香姐，你等等我啊！秋香姐，我嚟揾人嘅啫。哎呀，乜係你啊？係啊，秋香姐，你幫我解釋啊！咦，秋香姐，乜你識佢嘅咩？識㗎。哦，我唔識佢㗎，喺白撞嘅。秋香姐，乜你咁講？撞啊！唔係啊，哎呀，救命啊！唔好打啊！識㗎！哎呀，救命啊！識嘅識，唔好打，停手，唔好打。何叔，細侄，你冇事啊嘛？我都話咗你啦，叫你喺房嗰度等我啊嘛。點解你會周圍走啫？我諗住四周圍行下啫嘛。唉，咁咪就撞板咯。喺華府之內，任何陌生人一入到嚟呢度，佢哋見到就打㗎啦。啊！都唔知有心定無意。黃俊佢點入嚟㗎？係我帶佢入嚟嘅，佢都係無心之失嘅啫。你咪信佢啊！佢跟咗我好耐㗎啦。佢唔識路，所以咪跟住你咯。我會帶佢去見老爺㗎啦。遲早佢都係呢度嘅人咯。咩話？佢我帶你去見老爺先啦。秋香姐，老爺，求見老太爺，陸夫人。佢就係康孫啊。哦，擔高個頭俾我睇下你，夫人。佢都幾清秀啊，老爺，你嘅意思點啊？我睇佢都幾聰明伶俐嘅。好啦，我就俾你去書房陪阿文同阿武讀書啦。誒，老爺，佢正話一嚟你就叫佢去半島，唔係幾好啩？不如請佢先熟習下啲規矩先啦。而且半島係要黃老師請嘅噃。係，不過而家揾啲咩嘢佢做呢？老爺啊，廚房仲爭佢打雜啊。哦，好，咁就俾佢去廚房做住先啦。黃老師而家咧就請假休養，等我黃老師翻嚟之後，先至再叫佢書房啦。多謝老爺。我聽阿黃俊講話你識字嘅，我係想試下你啲文墨。你寫咗埋身契，我睇下。係，老太爺。你過嚟啊！嗱，呢度有紙筆墨啊。黃叔啊，如果我寫錯咗，你話俾我聽。阿叔都唔識字㗎，你自己慢慢寫啊，唔使寫咁多嘅。
得啦。寫完啦，都寫得好齊整喎。我俾阿老爺睇下先嚇。老爺，唔錯唔錯，都可算得係略通文脈。老太爺，奴才喺鄉下係私塾做雜役嘅，所以略識之無。我而家就改你個名做華安，以後你就俾心機做嘢啦。謝老太爺。老爺，咩事？杜漢能登門求見，喺大廳等候。嗱，你就喺呢度做嘢幫手啦嚇。你唔使驚唔識做嘅，得啦，有人教你㗎。石榴姐啊，石榴姐。哦，嚟啦，單眼佬，乜係你啊？係啊。嚇，呢位就係石榴啊！即係人如其名，真係好似石榴咁嘅。單眼佬啊，呢個就係新嚟嘅打雜啊！係啊。哇，乜打雜都咁靚仔嘅？石榴姐啊，拜託你啦，佢係嚟做阿華安嗰個位嘅，你要多多照顧下佢咯喎。得㗎啦，我會照顧佢㗎啦。阿黃叔啊，你坐一陣，我斟杯茶俾你，你唔好走住。單眼佬啊，我知道你好忙㗎啦，你走啦，走啦嚇。咁我走先啦嚇。你俾啲心機做啦，唔好丟阿叔嘅面啊嚇。黃叔，喂，華安你去邊啫？坐啊，出去嗰度坐下。我諗我就叫你華安得咯，嗬？得，是但得一句啫。石榴姐，你真係好熱情噶嗬？慢慢啦。哎呀，乜你咁唔小心㗎？唉，咁大個人都唔小心嘅。冇事啊。啊，華安啊，我聽你口音唔似本地人士喎，你邊度人士啊？蘇州人。蘇州人啊？我都係蘇州人啊！你蘇州邊度人啊？蘇州城外嗰個野貓籠啊！野貓籠，我都係野貓籠啊！華安啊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25歲。25歲，我都係25歲喎。華安啊，你幾年幾月幾日生嘅啫？係8月19子時啊！嚇，我都係啊！乜咁啱得咁巧嘅？哎呀，華安，你冇事啊嘛？哎呀，咁大個人咁論盡㗎你。石榴姐，你起身都話聲俾我聽啊！哎呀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真係冤孽啦！秋香啊遇唔到，哎呀，好遇着你，哎呀！黃叔啊，你飲多杯啊！係啊，阿康孫啊，老實講啦，你真係願唔願意有一個單眼嘅阿叔㗎？叔，你係我救命恩人，就算你唔認我啊，我都係要咁稱呼你㗎。係，咁我就唔客氣咯。以後我就當你細侄咁看待啦嚇。咁啊最好啦。如果我有咩做錯，你最緊要指點我。得。係咧，你今日喺廚房做嘢慣唔慣啊？嗰啲都係眼見功夫嚟嘅啫。咁你就要俾多啲心機去做嘢啦。嗱，等黃老師一翻嚟，我就幫你同阿太師爺講，到時調你去做伴讀，你落多啲心機做嘢啊，知唔知啊？得啦，我會記得㗎。係咧，黃叔，今日嗰個叫做秋咩啊？秋香係嘛？係啊，秋香啊？咩事啊？冇，我今日唔係有心跟住佢㗎，點解佢要打我啫？哎呀，佢見你生口生面，係啊。嗱，講起秋香，我就要提醒你一件事啊。阿秋香同埋阿石榴姐咧，就係太夫人最中意嘅妹仔嚟㗎，尤其是嗰個秋香添，佢最得到太夫人嘅歡心。我哋呢度上上下下嘅人咧，個個都好尊重佢㗎。你唔好以為秋香係妹仔，就可以對佢隨隨便便啊，知唔知啊？
得啦，我會記住噶啦。係啊，而家都好夜啦嚇，早啲休息啦。聽朝我再帶你去周圍見下其他人啦嚇。早啲休息。咁早唞咯。早唞。華安啊，嗱啲人咧，你見得七七八八噶啦。咁咧，你而家先去同阿石榴姐煮飯先，然後我再帶你去見其他人啦。又要去見個石榴啊？石榴姐對你唔好咩？唉，我就係怕佢對我太好啊。你應該知足啦。平時啊，石榴姐對人冇咁好噶，而家咪算你有福咯。佢平時好惡嘅咩？係啊，佢係太夫人最中意嘅廚師。太夫人食嘅嘢啊，指定要佢煮噶。仲有啊，佢煮嗰味啊，棗泥酥餅啊，最拿手噶啦。棗泥酥餅。其實石榴姐個人就冇乜點嘅，不過咧就脾氣差啲。有一次佢連太夫人都得罪啊！咁後尾點啊？後尾點喎？咪喺太夫人面前跪咗成日咯。好在秋香姐暗示佢，叫佢叩頭認錯，咁先至冇事咋。要咁樣先可以見到秋香同阿太夫人㗎？乜你好想見咩？其實太夫人見我哋啲下人就好少機會嘅，不過見親佢啊，都唔方係好事咯。石榴姐，華安，你喺度整緊啲咩餅啊？我整緊棗泥酥餅啫嘛，太夫人最中意食噶啦，一陣整好我俾2個你食啊！好啊，多謝先。你見齊啲人未啊？哦，差唔多噶啦，係爭大夫人同埋二夫人未見啫嘛。哦。呢啲棗泥酥餅，不如你教我整啊！呢啲係生噶，你唔好搞啦，唔好阻住我做嘢啦，我第日先教你啊！哎呀，啲水就嚟乾啦！哎呀，小心啲啊，石榴姐。好彩啲水未乾咋。太夫人啊，最中意食呢啲餅噶啦。我辛苦啲咧，我都要整俾佢食噶。你知唔知啊？太夫人啊，最錫我噶。梗係啦，石榴姐整啲餅咁好食，個個人都錫你噶啦。咁你錫唔錫我啫？錫，點會唔錫啊？阿杜夫人，唉，上一趟你喺樹住咁耐，我都唔記得叫阿石榴整啲棗泥酥餅你試下嘅，佢做得好好噶。嗱，你試下啦，一陣帶啲翻屋企啊。秋香，拎過嚟俾杜夫人試下。哦，杜夫人試下。好啊，做得好靚啊！我睇味道一定係好好噶啦。係啦，你趁熱食啦，好好味噶。好啊。點啊？好唔好味啊？好。太夫人啊，你都食一個啊？好啦，我都試㗎。哎呀，啲咩嚟㗎？喂，對唔住，真係豈有此理！叫華安同阿石榴入嚟見我。係太夫人。哎呀，阿杜夫人，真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啊。唔緊要。石榴啊！秋香姐，你揾阿石榴啊？石榴行開咗啊！有咩事你吩咐我得噶啦。哈，你都幾好嘢喎，扮鬼扮馬俾你入咗嚟太師傅。多謝秋香姐，你唔拆穿我。你知唔知我做咩唔拆穿你？係。如果俾老太爺知道啊，斬頭都有份啊！咁緊要？梗係啦，咪以為你覺得好好玩。仲有啊，你喺嗰啲餅度搞咩鬼啊？冇啊，唔關我事哦。仲話冇？以前嘅石榴整餅咧，整得好乾淨嘅。自從你嚟咗咋，嗰啲餅有咩炭粒喺度啦，梗係你操手操腳。唔係，邊係關我事啫？你唔好同我講，你同太夫人講啦。聽日石榴翻嚟，你帶埋去見太夫人啊。阿秋香姐啊，你仲追啊嗱？再追我拆穿你，追啊追啊！
姐。華安啊，我聽見秋香姐把聲啊，佢而家咧？係啊，佢嚟話叫我哋去見阿太夫人。見太夫人啊，一定係有賞賜啦。賞乜嘢啊？佢話啲餅啊有炭粒喎。咩話？點解會有炭粒㗎？石榴，我問你，點解啲餅裏頭會有炭粒嘅？係你嘅錯，一係華安嘅錯啊？太夫人啊，唔關華安事㗎。哦，咁即係關你嘅事啦噃。哎呀，太夫人唔關石榴事嘅，唔關我事嘅。華安，你講關邊個嘅事？太夫人啊，唔關我事㗎。又唔關你事，又唔關石榴事，唔通關我呢位太夫人嘅事咩？係咪啊？嚇！太夫人請息怒，身子要緊啊！我最憎啲人做錯事唔肯認㗎啦。太夫人啊，我睇呢一件事咧，一定唔關阿石榴事㗎。以前石榴做餅都做得好乾淨嘅，自從阿華安嚟咗之後，先會發生啲咁嘅事啫嘛。我睇一定係華安做錯事，唔敢認啦。太夫人啊，真係唔關我事嘅。收聲！你仲想狡辯啊？哼！秋香講得幾啱，我係要罰下你，請你知道下規矩至得。人哋係太夫人啊，唔關華安事㗎，完全係石榴嘅錯啊！石榴，你唔好再幫住佢啦。哼！華安，一個人做錯事呢就要認，唔好咁偷偷摸摸、閃閃縮縮，咁點似個男人啊？人哋太夫人，你就原諒華安一次啦，你原諒華安一次啦，太夫人，請原諒華安啦。請原諒。太夫人，算數請啦。原諒個太夫人。好啦，你哋兩個，而家俾杜夫人面，阿石榴又同你求情，華安，我就饒恕你一次，不過下不為例啊！仲多謝太夫人。多謝太夫人，多謝杜夫人。好啦，你哋起身。石榴，你哋出去先。華安，你留低。係太夫人。唉，我睇你嘅人斯斯文文，長得幾清秀，睇你入廚房做事係委屈咗啲嘅。咁啦，請我同太師商量下，派你入書房同大官二官伴讀，你嘅意思點啊？多謝太夫人提拔。華安，係仲唔出翻嚟做嘢？係。嗱，華安呢度呢，就係大公子同埋二公子讀書嘅地方，你喺呢度做伴讀呢，你就要多啲時間服侍佢兩位噶啦。嗰兩位公子難唔難服侍㗎？哦，嗰兩位公子人品就冇乜點嘅，不過呢度遲鈍啲啫。怪唔知兩個都讀唔成書啦。有件事啊，我要提醒你啊，你千祈唔好喺大公子二公子面前提起秋香啊！一提起秋香啊，佢兩位就唔高興噶啦，可能啊仲會同你作對添噃。多謝黃叔你提點。乜説話你喺度打理下啲地方啦。我要出去先啊！如果有咩事嘅，你就叫我啦。我會啦。唔該，黃叔。人之初，性本善。你做咩㗎？係啦，做咩㗎？二弟，你識唔識佢？唔識，大哥咧？我都唔識。唔通係嚟替老師教我哋功課嘅？唔啱。
如果替老師嘅話，應該有嗰啲老師嘅裝束同埋儀表。佢而家着啲都係工人衫。有你。誒做咩㗎？快啲講！我係陪兩位公子伴讀㗎。哦，伴讀，新嚟嘅伴讀。哎呀！啊！咁你叫咩名啊？小人叫華安。華安都幾好聽個名啊！唔錯唔錯。華安，你識唔識字啊？略識一二咧。阿安啊，識唔識對對嘅？少少啦。咦？喂，阿安啊，咁有時我哋唔得閒或者係唔係幾誒，咁你幫我哋寫下文章，對下隊嘞噃嚇？嗯。知道。參見大少爺、二少爺，老太爺吩咐要兩位少爺到偏廳啊！哎呀，二弟啊，哎呀，梗係，哎呀，有咩對，一定。食。老太爺仲話要華安一齊去添啊！哎呀，多個人對到啊！你可以幫我走啊！係啦。阿爹，老太爺，做咩咁遲啊？回老太爺，兩位公子見到我啱去到個新書房度，佢哋好好招呼我啫。都仲算你兩個識啲禮貌。你兩個坐低啦。係。華安，你都坐啦。小人唔敢放肆。好。想食嘢咩？先對一對。嗱，我嘅上聯就係假山真綠酒。對啦。假山真綠酒。點啊？對到未？爹啊，我知啦。死酒活人斟。哼，亂嚟。阿毛，你咧？死菜活人燒，拉雜成文。華安，你試下對啊。老太爺，我對嘅係死水活魚油啊。嗱，你哋聽下，同事係用個死字，用個活字，華安就對得好過你兩個蠢材好多啦。黃俊，係上碟豬肉俾華安。知道老爺。多謝老太爺。我而家仲有一對要你哋對嘅，上聯就係十口心思，思國思民，思社稷。嗱，你哋聽住啊！呢個上聯係拆字格，你哋嘅下聯呢，亦都應該係拆字格。細心啲諗下。點啊？阿爹啊，我諗到啦，百目加賀，賀來賀去，賀書童。你無端端做咩有賀書童呢？又？哎呀，爹啊，我賀佢得到你上一碟菜俾佢嘛。好冇？你咧？我就八目上上，上雞上肉，上魚湯，硬係混帳。華安，你試下對俾我聽下。係老太爺，我對嘅係賞花、賞月、賞秋香啊。對得好，對得好。黃俊，上咗碟雞都同一條魚俾阿華安。多謝老太爺。阿爹阿爹，你唔好上秋香俾佢話。端端做咩我要上秋香俾佢？阿爹，佢話賞花，呢又賞定送；佢話賞煙，呢又賞定送；佢話賞秋香，你仲可以賞香上嚟俾佢㗎。混帳！呢兩個嘢成日就係掛住秋香，硬係唔使讀書嘅。
嗱，我而家仲有一對隊啊！爹啊，唔對得唔得啊？點解？我哋每隊一樣就冇一樣餸，點解對到收尾連碗白飯都冇埋？阿爹，我哋好肚餓。好肚餓啊，爹。好啦，食飯。華安呢？都唔知華安坐喺邊度㗎？呢張台大公子坐嘅喎，呢張台係二公子，啊，梗係呢一張啦。哎呀，呢張台老師坐㗎，死啦！我都嘢都唔知擺喺邊度好。啊，華安唔知坐邊度咧？擺喺邊度咧？秋香，石榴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冇嘢啊。冇嘢？冇。哎呀，哦，2個石榴，一個香囊，你預備送俾邊個㗎？唔係啊，頭先我喺花園執㗎咋。執啊！我就唔信啦，連我你都呃。我知道你送俾邊個。邊個啊？你真係要我講出嚟？講咯。咁我講咯噃，梗係話。啊，好啦好啦，人哋知道你知啦，唔好講啦，好醜噶嘛。啊，石榴，我真係唔明嗰個華安究竟有咩好啊？係你呢啲人啊，先會死心塌地嘅啫。我一見佢又唔順眼啊！秋香啊，你唔好咁話佢啦。其實華安對我好好噶。好好，我聽下佢有咩好。其實啊，阿華安咧，我哋有玩喺度啊，以後對住都唔使驚啊！哎呀，大公子同埋二公子啊！唔好咁多，匿埋先。仔啊，以後去對隊啊，一定要帶埋華安去啊！點解？哎呀，有玩喺度，啲隊實對得掂啊！唉，邊係咁講啊？咁每隊一隊隊啊，我哋冇餸食噶嘛，用咩連菜都冇得食㗎？係喎。你哋放心啦，以後老太爺上俾我嘅菜，我同你哋一齊分享食啊！啊？咁你帶佢去啦！帶埋你去。哎呀，秋香，我石榴留咗喺出邊啊，我攞翻先。趕唔切啦，唔好嘈啦。哎呀，點解咁犀利喺度？啲整到我成手都係。啊，大哥，我真係估唔到你啲掌力同我啲掌真係天淵之別啦！一陣打嚟2個大石榴添啊！何時喎？抹你嗰度得？嗰度仲有個錦囊嘅。誒，啊，係喎，睇睇佢。係喎。哇！好靚個錦囊喎！哈哈，邊個家人送俾你兄長我嘅咧？你估？啊，送俾你啊？送俾我唔得啊？係講話邵家送俾我啦嘛。送俾你，睇真啲。呢2個大石榴，呢邊啊，又係2個大石榴喎。我知啦，大哥。知咩？呢個香囊咧就係石榴送俾阿華安㗎。係喎。送俾我嘅。係啦，收咗啦。點會送俾我？又唔係我。攞住啦！嗱，華安，以後你就唔好見異思遷啦。包括我哋中意嗰個秋香姐秋妹，唔關你事啊！佢哋講你啊，秋香，唔好嘈啦！邊個喺度？冇。嚇！出嚟！快出嚟！有個唔出嚟話5嚟咗，打死你！唔好打我！快啲！快啲！快啲！有黐你啦！大膽！哦！哎呀！石榴啊！嚟啦！過嗰邊啦，過嗰邊啦！哎呀，行啦！哇！秋香姐，秋香妹，有冇嚇親你啊？華安啊，
老太爺叫你對10口心思，思國思民思社稷，對完你揾老太爺啦。秋香姐啊，我對到啦，思秋思鄉，思秋香啊！你使乜驚啫？你想揾我嚟我得我使乜匿埋啊？你睬佢傻啊！兩位公子啊，你哋仲唔開始做功課？係做咩行開啦？呢度食口傾偈啦，秋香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你跟我嚟啦，可以放手啊你！好，秋姐嚟揾我啦，秋姐。哎呀，華安啊，你拉到我好痛啊！冇事嘛？冇事。華安啊，我送俾你個香囊靚唔靚啊？靚，石榴啊，你話啦，佢兩個咁樣對阿秋香啱唔啱？唔啱，不過佢哋兩個好衰㗎，成日都蝦秋香嘅。不如咁啊，你去通知大夫人同埋二夫人嚟啊！都好喎，嗬。不過咁嘅喎，你要等我留喺度陪我嘅喎。得，你快啲去啦啊！秋香啊，你邊個？你哋再係咁話俾老爺知㗎。話啦。我話你兩個作反啊！咁大膽！秋香，大官二公佢兩個唔識啫，你做侍婢嘅應該尊重一啲啊嘛，拉手拉腳咁成何體統啫？其實佢兩個係有責任嘅，點能夠賴晒秋香咧？喂，仲唔同我返入去？都係你哋嘅啦。嚇！快啲行啦！咁大膽，行快啲！快啲行啦！秋香，嗱，今次我幫咗你啦，係我特登叫阿大夫人同埋二夫人嚟㗎。原來係你，使乜你咁多事啊？秋香啊，你華安啊！華安啊！你又話陪我嘅？係咯，去陪人啦。哎呀，秋香姐！啊，華安啊！你又話陪我？你放開我啦，秋香姐！你咁大聲嗌秋香有咩事啊？太夫人，回老太爺，冇。頭先秋香嚟轉達老太爺嘅説話，話要奴才去對嗰對聯，但係一時文思未至，到秋香走咗之後，文思方至，故此不揣冒昧，一直追到嚟呢度啫嘛。咁你而家對到啦，你念俾我聽下。係。串身言謝，謝天謝地謝君王。好，對得好，好配合老夫嘅身份。夫人，你話係嘛？係啊，我都覺得佢對得好好啊！啊，夫人，我有個意思，我想收下華安做契仔。嚇！華安嚟咗冇幾耐啫嘛，就上契，好似有些不便噃。咁就係嘅，我都有咁諗過。如果唔係顧忌呢個問題咯，我早就叫佢上契㗎啦。多謝老太爺嘅錯愛，奴才自問無德無能，係唔值得老太爺嘅賞識嘅。不過以後我一定會盡心做事，盡力去服侍大官同埋二官佢哋。至於上唔上契嘅事，奴才一樣都係咁歡喜嘅啫。你真係深明事理嚇，總算我冇睇錯人。嗱，華安，以後你就俾心機喺我府裏頭做事，等到你要成家立室嘅時候，我會俾你喺府裏頭嘅丫鬟任你揀一個，連秋香都可以。多謝老太爺。華安，你嚟咗咁耐啦，係咪上上下下嘅人，你通通都拜見過啦？哦，拜見過啦。係爭大夫人同埋二夫人未曾拜會啫。哦，咁你仲快啲去拜見佢哋？
秋香啊，你陪阿華安去啦。係太夫人，跟住嚟咯。秋香姐，秋香姐，你唔好行咁快啦。自從見過你三笑之後，真係令到我成個人神魂顛倒。你可唔可以笑得笑添啫？唔可以啊！我見到你眼火燒啊！唉，估唔到我唐伯虎一向自命風流，原來真係咁乞人憎嘅咋？係啊，你係乞人憎啊！你以為你對咁嘅對聯，我信你係唐伯虎咩？唔使旨意啊！力力硬性，真係鬧得好聽。秋香姐啊，秋香姐，秋香姐，咁你要我點講你先信啫？點講我都唔信啊！哼，我喺度你都咁大膽，如果我唔喺度啊，你咪咩事都做得出嚟。到啦，仲唔去拜見二夫人？乜嗰個二夫人咁惡㗎？二夫人啊，奴婢係秋香啊！咩事啊，秋香？二夫人，太夫人吩咐我，叫我帶華安嚟見你喎。阿華。細樓姐，你喺度真係好啦，今次真係要揾你幫下忙先得啦。啊！哎呀，今次你唔幫我，我會死梗㗎！求下你啦，細樓姐。你行開啊！唔好阻住我做嘢啊！哎呀，細樓姐，細樓姐，唔通你真係見死不救咁殘忍咩？我啊最憎你㗎啦，講嗰個説話唔算數，我唔睬你。嗱，你唔睬我，我去揾阿秋香姐㗎啦，我去㗎啦。哎呀，好啦，衰人嚟㗎，究竟有咩事要我幫啊？唔得㗎，好容易火燭㗎。假嘅啫嘛，嚟啦，幫我一次咁多。又好，不過我有條件㗎喎。又有咩條件啊？我要你從今日開始唔准對我咁冷淡嘅。哎呀，總之你講乜嘢條件我都應承你。啊，係㗎咯喎！嗱，你而家快啲去攞啲濕咗水嘅松子嚟啊！快啲啊，大煙啲㗎，係啊！願在花間永遊蕩，花瓣鋪我床，冷汗從而覓食，前度在蜘蛛網，獨在花間遠瞭望，景色枯大黃，那裏盡見蒼生，奔波千百趟，靜靜觀望世情，身心不想受綁。夏夜卜風，我也心慌。